光臨天下，終極死亡最後一關嘅戰役格鬥空。喂，我都好少打電話俾你嘅。其實有想問咧，其實咧我仲未講晒。其實呢個格鬥空咧，即係有好消息，有壞消息。如果學識咧，梗係好啦，係咪先？仲可以保護身邊嘅人啦。但係你要提高警覺，你好似高度咧，要高到好似啲死港女咁咧，咁樣咧，就可以做到咁嘅效果。點解咧？其實我都知啊，唔想多講嘅啦，都係。嗰啲港女好敏鋭嘅喎，我行下佢又唔知做乜鬼，好似鬼鬼祟祟咁。我冇乜所謂啊。有時香港班嗰啲癲狗，即刻抽你水添啊！你試過領嘅？梗係試過啦，好似隔咗嗰啲隔咗馬路咁嘅街口遠少少啫嘛，即係差唔多係隔一條遠少少嘅馬路啫嘛。佢已經唔知做乜嘢咁啊！真係其實我都唔知一次，我都唔知點解嘅。有啲識我立法會議員嘅，真係咯。有啲唔知情，佢都唔知乜嘢喎。其實你搞到我行街周身唔聚財咁，搞到啲死港女，聽嗰啲狗公又係咁撚樣，少啲咯。但係港女就多啲咯，都唔知點解嘅真係。有時你見到啲咩浮屍有啲死咗啦，一睇到先殺手做啦，或者差佬做啦，即係有個靚妹死咗嘛。係啊，佢我唔知啦，好似。但係我覺得有啲可惜，咪抵佢死咯。佢乜嘢人都當係賊，係嘛？有時係姜糖喺佢後邊，直頭係溝阿姜糖啦。你唔好忘記，阿姜糖都有女朋友嘅喎。係咯，哇！而家啲女人真係犯賤啊！即係咩？即係做人二奶咯，真係。講咗兩個好講咗好消息啦，仲有一個壞消息。你即係不停咁即係左望望嘅啫喎。就算輕輕你掂下你咧，即係轉身就唔講得，hello 唔講得。哎呀，落雨添點算咧？我有啫。好啦，cut咗啦。咁所以啫，自求多福啦。佢應該識得做嘅，佢唔係嘅識字咧，咁簡單嘅少少複雜嘅動作都做到嘅。萬一俾啲仆街制服咗之後，起碼都可以乜嘢啊嘛。而家啲人都傻傻地嘅，係咯，好似傻鳩傻鳩傻鳩還傻鳩就係咁啦。我怕你聽下其他國家嗰啲傻鳩仆街嗰啲咧，又係咁樣嘅，又係不知情咧就幫嗰啲事抄到手啦咁樣。但係你中國92我都買到。係冇事嘅，我嘅佢肯新啲㗎啦。冇啊嘛，唔係點啊？冇玩啦！你唔咬人，人哋都咬鳩你啦，係嘛？